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白髮伊芙啊！我今日咧買咗啲苦瓜啦，有免治嘅豬肉，有桂花蝦，有啲蝦米。咁呢度咧有啲麵粉。咁咧今日我打算同大家做一個咧釀苦瓜。呢個苦瓜咧長形嘅，咁有啲人嗌佢做油瓜。咁今日咧就做一做佢先。咁首先咧就將啲免治豬肉醃咗佢先。咁咧都係用啲生抽少少嘅豆粉少少糖咁撈一撈佢，咁備用。呢個苦瓜咧，咁咧我就洗乾淨佢啦，將嗰啲呢度有啲皺嘅地方咧捽勻佢，捽乾淨晒佢。將佢切得一段段咁，呢個尾咧就去到去，呢個頭呢又去到去。咁將佢切得咧差唔多大細。中間有啲囊咧，就將佢挖咗出嚟，揾到個匙羹咁啦，個小匙羹咁挖咗佢出嚟，入邊有啲籽嘅，將佢挖到咁樣。咁全部都將佢挖咗去先。而家咧啲材料咧都預備咗一部分啦。啲苦瓜咧就全部咧將佢啲籽挖咗出嚟。咁肉就醃咗啦。啲蝦米咧就切粗粒。咁咧啲櫻花蝦咧就烘過去咧，用白鑊炒佢，咁將佢溝埋一齊。咁啲麵粉咧，一陣間就備用咯喎。咁而家咧，就我開始將啲肉同埋嗰啲櫻花蝦溝埋一齊先。咁可以揾個大啲嘅碟，咁將佢咧三樣嘢溝埋一齊。咁咧，嗰啲肉就唔好話整得咁鹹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啲櫻花蝦咧係有啲味道嘅，蝦味亦係有啲鹹味嘅。咁所以唔需要話俾得太鹹啦。將佢撈埋先。盡量將佢混合晒佢啦。咁開始釀佢咯喎，攞個大碟出嚟，就攞返個苦瓜啦，苦瓜一段段咁嘛，就將啲肉釀落去啦。用個匙釀落去，用個匙羹扼一扼佢啦。咁等佢咧封一封個口。有一碗麵粉嘅，啲麵粉咧係點樣用咧？將佢扼晒先，盡量扼滿啲啦。咁等佢冇咁容易甩翻出嚟啊！呢個撳扁佢，咁揩一揩，用個匙羹揩一揩。咁咧就喺個麵粉度
封一封個口。嗱，封一封個口，就擺喺度。咁啊，整第二個啦。咁一佢，你洗呢個苦瓜咧，洗面頭洗就得咯喎。切咗段咧就唔好洗佢啦，唔好整濕入邊。咁咧嗰啲肉咧就容易黐啲，就冇咁容易甩翻出嚟啊！嗱，整咗之後就喺啲麵粉度佢，兩邊都係。咁啊，擺喺度，咁啊，隻都係咁樣做啦。咁啊，做咗就俾大家睇下，已經將我啲肉咧釀晒落個苦瓜度啦。咁咧就用啲麵粉啦，封一封個面啊，即係兩邊封一封佢，咁等佢冇咁容易甩出嚟。咁而家咧就要煎佢咯喎。燒熱咗個鑊咧，俾啲油，咁啊將啲苦瓜排到佢落去啦。擺落去咧就唔好喐佢住。擺落去，用咗麵粉咧封一封佢咧，就比較冇咁容易甩出嚟咯。咁將嗰啲擺咗先嘅咧，就喐一喐佢；新擺啲咧，就等佢煎一煎先好喐。咁啊，輕輕咧都油咧，輕輕咁蕩一蕩佢，因為周圍咧都有啲油，煎一煎佢先。我輕輕咁啊嗱，俾少少壓力佢。咁啊，等佢將咗面咧煎硬咗少少，定咗型先。咩睇一睇，咪轉一轉佢咯喎，有啲金黃色啦，咁咧就擺先嗰啲咧就轉一轉佢啦。轉咗啲咧，又係冇喐佢住喎嚇，你驚佢甩翻出嚟啊！
用筷子咧可以咁樣咧幫助下咯，容易啲撩，即係將佢反轉咯。反佢咧都唔好咁細空喎嚇，咪都會甩出嚟㗎。咁啊冇咁靚噶啦，冇咁靚仔噶啦。咁啊，再煎埋呢一邊咯。咁啊，先頭咧就即係讓剩一嚿肉，咁擺埋落去煎啦。嗰嚿肉咧，亦係咧用啲麵粉撲一撲佢，等陣間咧實淨少少，就擺落嘅時候唔好喐佢咯。而家咧兩邊都好靚啦，我閂翻慢少少火。咁陣間仲需要燜一燜佢嘅喎嚇。咁呢個時間咧就俾少少水啦，我通一通佢先。咁咧通一通佢咧，俾少少蠔油，啲咁多好啦，因為咧驚佢鹹啊，即係俾少少味道佢嘅啫。咩撳慢少少火啦。移好部位佢，咁冚翻個蓋，等佢燜一陣啦。嗱，又望一望佢咯喎，燜到咁上下。咁咧頭先試咗味道啦，咁而家咧俾少少啲砂糖落去咯，啲汁嗰度少少好咯喎嚇，調一調個味道嘅啫。
咁啊稍微喐一喐佢。咁再焗一焗佢，因為咧有櫻花蝦啦，有呢個蝦米肉碎咧係醃過嘅。咁你頭先攞啲汁通一通嘅時間咧，又俾咗少少蠔油。咁啊，頭先咧加少少呢個砂糖咁樣調一調味道。咁啊，而家差唔多噶咯喎，再望一望先。因為咧，頭先我哋釀嗰時間咧封口啊，用啲麵粉封口啊，所以咧佢咧就會嗰啲汁咧就會結結地啦，所以唔需要再打芡啦。咁啊，呢個情形咧嗱，而家咧等佢凍一凍，我就上碟咯喎。咁我呢個菜咧又完成噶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嚇，俾個留言，俾個讚，同我分享出去，俾多啲朋友睇我個片，非常之開心㗎。而家我咧將佢夾上嚟個碟度先，夾個時間亦係要小心啲喎嚇，唔係咧甩咗你就功虧一簣㗎啦。將嗰啲大個嗰啲咧圓揼揼嗰啲咧就夾咗起嚟先咯。再慢慢地排好少少先。咁你慢慢夾起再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已經將佢裝咗落個碟嗰度啦。咁你而家咧就咁嘅情形咯喎，將佢排好佢。如果你整佢時間你喐得緊要咧，就驚佢甩咗出嚟。同埋你用嗰啲麵粉咧，將佢呢個兩邊咧都封一封佢咧，就比較冇咁容易甩咯。你擺落去煎咗時間咧，開頭時就唔好喐佢，等佢咧面口嗰啲肉咧硬身咗，先至反佢，咁比較好啲。咁然後咧嗱。呢家仲有啲汁噶嘛，將佢咧倒翻落去，淋翻上個面嗰度。咁我呢個釀苦瓜咧又完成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嚇。而家咧開始有啲苦瓜賣噶啦，希望大家嘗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咯喎，各位朋友，拜拜。